呢度你幫我，你開咗個籠先。而家佢點啊？個肚爛晒啊？係啊，爛到一半晒。個頭先喺度，係咯，係咁啊。爛咗幾耐啊？爛咗啊！成2個禮拜我都。成2個禮拜，你老細都唔理啊？係啊，話俾你知佢又唔理喎，佢啊仲同佢就係男藥水喎，我咩得㗎嗰啲男藥水。佢點樣整親你知唔知啊？唔知佢唔係整親，可能拗咧，佢之前咧個肚即係狗舊嗰啲咁嘅咧。有冇報紙啊？幫我鋪啲報紙喺底啊！食唔食到嘢啊佢？佢食就食到，佢肯食嘢㗎係嘛？係啊。鋪啲報紙喺底。啊？啲揾唔到佢，唔知去邊。你可唔可以攞啲罐頭引佢出嚟啊？而家咪引佢出嚟咯，我都揾緊㗎啦，我都唔想佢辛苦喎。貓貓，呢2日都肯食嘢㗎係咪啊？係啊。都仲肯食嘢嘅。叫我抌我都唔敢抌啦，咁殘忍。點啊？佢嗌你抌咗佢啊？係啊，佢話你抌去邊啊？抌去咩咯？抌落垃圾桶啊？係唔係啊？抌去嗰啲山頭野嶺喎。黐線㗎！啊真係咁殘忍，有得咁耐。有咗7年啊，有9搞錯啊！咁冇人性嘅老細。真係。喺呢度講呢個山，我而家揾咗個飛。你抌咗幾隻狗啊？幫佢？我自己抌我自己都心冤啦。冇啊！衰嘢啊！都喺度㗎。頭先我哎呀，你唔好翻去瞓啦，你家人。呢度應該喺呢度。呢度有聲，呢度快啲幫佢擺入籠先啦。呢度收晒喎。呢度。嚟啊！邊度啊？呢度乖，做乜嘢啊？哇，好臭啊！唔緊要，好似啲狗番絲嗰啲味。睇住。咦，爛晒啦！擺入擺先啦，你見到腸啊！快啲擺入去啊！係啊，有個窿啊！